大家好，我係 Mr. Edmund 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解嘅咧就係 HKDSE Practice Paper Mathematics Core Paper 2 Session A 第22條嘅。咁如果你想睇翻呢份卷咧，可以喺考評局呢一個嘅 link 嗰度 download 翻啦。咁啊，請留意以下嘅信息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做成輯 video 嘅理念，同埋呢個 video 點樣運作嘅。咁如果你係舊同學嘅，當然可以 skip 咗佢啦。如果係新同學嘅，咁麻煩你 pause 個 video，詳細地睇一睇，先再繼續落啦。OK，咁啊，其他人就會跟我嚟呢一個第22條呢度啦。咁啊，22條我哋其實要揾咧，就揾個揾個嗰個叫做角 ABF 嘅，揾角 ABF。咁我哋點揾呢？睇一睇我哋到底有啲咩資料啦。嗱，個資料就係咁嘅。佢有對等邊啦。咁即係呢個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等腰三角形啦，亦都有一對 parallel lines 嘅。OK，咁我哋會點樣做呢？首先咧，我哋會先揾咗嗰個beta 先嘅 beta 呢隻角，因為易揾啊嘛。OK，咁就會用 base angles isosceles triangle 啦，等腰三角形底角啦，同埋 angle sum of triangle 三角形內角和啦。咁啊計到 beta 係34度啦。咁啊留意以下嘅信息咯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係一對嘅紅色嘅平行線，同埋一對藍色嘅平行線。藍色對平行線就因為佢係處喺一個正方形裏邊，所以呢對藍色嘅平行線係必定平衡噶啦。咁根據呢兩對平行線咧，我哋會得出咗呢個結論嘅就係 alpha 同埋 beta 大家都係相等於34度嘅。OK， 咁就係呢條數比較特別嘅地方嚟嘅啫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啦，我咧就會為咗我要計呢一隻最終計嘅角度叫 theta 啦，咁我咧就首先咧就 let 咗呢一個 length of square 咧就係1嚟嘅，1咁長嘅啫，即係話邊長係1。OK， 咁我亦都會 left 埋 FA 咧就係個 K 嚟嘅 ，K 咁長。咁啊，如果 FA 係 K 咁長嘅話咧，DF 一定係1減 K 咁長啦。哦，如果我哋揾到 K 嘅話，我哋咪自然就揾到個 theta 咯。OK。咁啊，睇下點揾隻 K 啦。由於咧隻 alpha 我哋知道係34度，得唔得？咁即係簡單地嚟講，透過主項變換，我哋就會寫到 K 等於1減tangent 34度嘅。OK， 好，如果你哋覺得係睇唔明嘅，咁我唯有做慢啲咁多啦，都唔係爭好遠嘅啫。咁啊，應該啲彈睇得明啦啩？O 唔 OK？咁咧 K 咧就會等於1減34度 theta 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有 K 啦，亦都知道嗰個 AB 係1嘅單位咁長啦。咁我哋就會即時咧就會透過三角形 ABF 咧就會計算咗 theta 咧就會係 approximately 係18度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可以撳下計數機驗證下啦。好啦，有啲同學仔會爭拗噶，阿 Sir 你點可以隨便將嗰個長方形正方形個長度嘅邊長係 set 咗做1㗎？其實都冇分別嘅，因為咧第一成個圖咧係冇一個 measurement 嘅，即係冇任何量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幅圖畫真正出嚟 AB let's say 係7個 cm 長咧，我叫7個 cm 長就為之我所謂嘅1單位咧，咁啊。放大放細絕對冇問題啦，因為放大放細嘅情況底下唔會影響個角度啊嘛。不過我都知有同學仔係唔死心噶啦，所以咧我都就一就大家，即刻會做咗個將個邊長咧 let 咗做 A 咁長嘅。OK， 咁啊當然啦，嗰個 FA 咧仍然係 K 咁長啦。咁 DF 咧而家變咗做 A 減 K 咁長啦。睇一睇我哋喺我哋會先 solve 咗 K， 然之後 solve 個 theta 嘅。咁啊睇一睇啦。喺個三角形 ADF 裏邊啊，即係呢一個啦。咁嗰個 tangent alpha 就自然會等於 A 減 A， 即係對邊啦 ，over 佢嘅adjacent side 鄰邊啦，就係 A 嚟啦。OK， 咁啊透過主項變換啦，
咁呢度我唔慢慢同你做啦，即係一個交，即係將個左右手乘 A，然之後咧就 A 減 K 就等於 A tangent 34度，因為個 alpha 就係34度啊嘛。OK，咁呢度我唔慢慢做啦。咁啊，再睇埋最終咯。我哋既然寫得出 K 啦，到底成個份數會係點呢？佢其實個 tangent theta 照樣都係 K over A 噶。只不過將 K 咧就換翻含有 A 嘅多項式 A 減 A tangent 34度。不過呢度我貪快咧就抽埋咗嗰個 A 出嚟嘅啫，即係做 factorization 抽咗個 A。然之後咧，由於份數咧歷年即係你點樣講都好啦，份數只係得兩個玩法嘅啫。一係咧就 expansion convert，另一個咧就係 simplification 約減。咁我哋將個 common factor A 約走咗之後咧，同前邊嗰條數列一模一樣。所以我哋到底切唔切呢條邊長咧？係 A 或者切呢條邊長係一單位咧，喺兩者嚟講冇分別嘅。個重點就係、無論嗰個邊係幾長幾短都好啦，就唔會影響角度嘅。咁我就用咗呢個 similar figures 嗰個原則去當咗其中一條邊長係1，咁就做完㗎啦。呢條數咧講到呢度咧就已經係圓滿結束㗎啦。咁如果同學仔有咩疑問咧，請你 send email 俾我啦。好多謝大家嘅收聽，再見，拜拜。